哋今日咧再嚟第二次，我哋先玩呢個鬼氣森森。呢個叫嚟教堂，個教堂係咁樣。佢有好多遊戲，又係 Roblox 產。呢個 trailer 都嚟喎，我哋試入去。你見到一個最佳服裝啦，有條樓梯上去嘅，上下條樓梯先。樓梯。我呢個係咩呢個 ？Pearl High。我哋玩呢個 Murder Mystery 轉換機。誒唔得，唔得嘅，唔玩呢個。咁咧，我哋就玩。我揀一揀 game 先，我哋決定咗啦。咁我咧就玩呢個 Eve。咧有一個咧叫 Eve 嘅呢個復活節活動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周六4月19日晚8點 PM 啊，係啦。咧呢個 collect the Easter Bunny eggs by travelling around maps 唔知咩啦。Impression account and a small number。我哋唔講啦，我哋即刻玩 Eve。我撈先，佢未撈。輸入財產，我哋買嘢，我哋直接加入遊戲。我見到暈到啦！睇先，點樣成個咧？死！啲教堂嚟呢度，俾大家睇下呢度咧有啲相啊，有啲相唔知係搞咩，好似有人喎，我見到好似有人喎，哇！你邊度？死咗啊！哇！搞咩㗎？咁就死咗，不治生命。點解會輸㗎？唔緊要，我哋可以再玩㗎嘛，唔放棄。我先喺呢個庫存買啲嘢先。咁咪可以咧，就可以買呢啲啊！易死！有記錄嘅，我哋可以加入中場休息。咁我哋睇下我哋邊度咧嚟先，嗰個是誰嚟的？邊度先掛落㗎？我見到嘢，回合開始，生存3分鐘，難喎。開始啦！隊友，今日我見到隊友啊！跟住行啲，我見到隊友兩三個，加埋一齊。死！哇！快啲跑！跑！哇！喺度哇！你家死咯！太難玩啦真。咁快一時間。中場休息，又係中場休息。喂，只要一死咗咧，佢就跌出遊戲喎。咁我哋繼續。
我哋玩二飛唔玩到5分鐘為止。而家先直播未完，仲有5分鐘。中場休息啊！出嚟啦！喂，呢個係火山嘅摩天像畫，呢個係 The Boys， 呢個係奇幻版嗰度嘅畫嚟。喂，佢透明。哦，閃啊！透明，下一個機器人是看不見的，再靠近時會顯示。圖紙，喂，圖咩詞啊？Maxing 啊！冇嘢。哇，好彩！哇，死我！嗱，我哋先睇下咧，靠近時才會看得見啊！喂，可以咁㗎？死！咁咧就睇下商店 ，click 下先。加不加嘛？我蘿蔔先，附錄。角色。新年嘅，我哋等佢死晒先。我哋可以瀏覽，我唔瀏覽。先到減入4啫，你要加油咯！你都寫唔過嘛？都寫唔過。呢度。人未死嘅人，先個旁觀者。你先。Rank 唔知要唔要參加咧？唔買 robot 我哋。就睇下啲 YouTube 頻道。下邊咧，唔啦。Doors the back door remake is update 100%。咧就我哋聽歌。前科真好變卦，每日一早次變化，成一棵進步會充滿挑戰吧。係開天最熱愛，從神偷一天進化，都想過關。
前行吧，這個終將那月連起手都未放下。睇下我哋那麼多，前行吧，情安都很牽掛，每人一早知變化，有年輕少年之對白，人聽得聽到誰躺下。咁咧就話翻 Roblox，啱啱嗰啲係假嘅。The cost who about a genie? After the sound of genie。懷孕後出門的待遇。等先 ，Roblox 都要做咩撈得到？Roblox 已經壞掉，Roblox 已經壞掉，所以玩唔到。我哋睇下我哋 Roblox 嘅多嘅嘢先。嚟聽歌啦，聽歌啦，就。是我不要得專注你拋於中野外，一聽日只有後悔得你10年未被傷害，人亦冇在，就算不對，只有轉眼我永遠放不開，一已失去了，還有多少可愛？嚟啦，食個啫。一句句墜落太短，人讓你走進將來。為准我這天可帶你哋到未來，曾經沒有了海，春安都不在。咁今日直播咧就到呢度啦。好，今日直播到呢度，下次先同大家玩個 Roblox。